家姐嗱，呢個真係嗱唔係我提議啊，大會要求。請問你可唔可以重演一次點月嘅經典場面？因為當今世上只有你夠膽點古生嘅咋。咦唔係，我以為我俾佢點添。係啊，我可以點啊。係啊，你可以點佢啦。哇，咁樣喂，大會攝影準備啊！我唔驚你嘅。其實點緊㗎啦，已經。就係因為咁啦，轉頭又可能去石圖總館㗎啦。我又問下阿峰啦，而家又冇錯，又擰過嚟，擰過嚟，古天樂同項少龍講你乜篤得嘢啊？咁過癮啊，係咪先？你冇喐，喂，點解你好似聽唔到你頭先啊？想唔想我點個月？唔想，你聽唔聽到？唔想。邊個唔想？出嚟，唔想。擰過嚟。轉頭點？轉頭我俾個點？背脊你篤。轉頭點啦？好啦，而家我哋聽多次啦。我想聽你講多次頭先嗰句 I love you。講嗰陣時你想講咩本身？哦，可唔可以調一調位咧？嗰條街咧，你唔好嗰一刻嘅缺失係乜嘢？撇開啲頭髮啊嘛。嗰一刻嘅缺失就係你當時冇答應我，你叫我唔好玩。其實我好想叫你留低我。哇！係咪啊？冇滿意啊？冇滿意。個頭真係你致命嘅原因啊！喂，做翻同一個動作先。我講埋先，點樣講多一個咧？就係因為佢。你做一次，做一次，做一次，我變開講呢個心感受係乜嘢？點搞啊？俾你搞掂咗喎！除咗你哋覺得我哋帶咗好多快樂俾你哋，其實調翻轉，你哋我哋睇到你哋喺呢幾個月裏面嘅好多反應又好，喺網上面睇到又好，你哋嘅支持又好，你哋 share 你哋好多一啲開心嘅回憶，其實你哋呢啲回憶又帶翻一啲好開心嘅感覺俾我哋嘅，即係我自己係覺得唔係淨係我哋帶俾你哋，係相對好多嘢我哋俾你，你又俾翻我哋，所以呢個感覺。我覺得我嘅演藝生涯裏面可能係呢一次嘅啫，係啊，因為唔係咁多機會可以即係睇翻一齊可以有咁嘅機會坐埋一齊去睇完之後，大家可以一齊去 share 一啲感受，所以我好多謝你哋今日嚟支持，同埋係有個咁嘅機會俾我喺我嘅人生裏面去經歷呢一樣嘢咯，係啊，好多謝你哋真係。係啊，我都覺得係，即係我自己未試過一齊睇大結局呢一樣嘢啦。咁我睇住套戲，跟住望下隔離啲人咧，咦？我隔離嗰個就係電視機裏面嗰個啦，即係嗰個感覺係好得意咯。咁25年前第一部劇，跟住而家睇翻到而家拍完電影，好多嘢改變咗，但係大家一齊嗬。冇改變，係仲好咗，好感動咯，係，唔好喊，想喊。越高興，越以為要始終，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於內情操，別要講。最後2、3，天命最高。
順手臂，我們別夠